其實今次去嘅地方係澳洲嘅 Melbourne，咁但係呢，農曆新年期間去呢嘅直航機真係太貴啦，咁所以呢，最後我哋就揀咗去新加坡嗰度轉一轉機，跟住之後先再去 Melbourne。最後總共經過咗10幾個鐘頭之後呢，就終於到 Melbourne 啦。出咗機場之後呢，搭 Skybus 就會去到 Southern Cross Station，而喺 Southern Cross Station 隔離呢，就係呢一個 Outlet 啦。不過因為我哋落機嘅時間呢都好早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入面嘅鋪頭大多數我哋去到嘅時候都係未開嘅。不過就見到 Chemist Warehouse 就已經開咗啦，咁所以我哋都入去睇下。而澳洲都係出名一啲嘅保健食品，咁所以去到澳洲嘅話呢，都可以不妨去睇下。行咗一陣之後呢，啲鋪頭都陸陸續續咁開啦。入面雖然都會見到一啲自己比較熟悉嘅品牌啦，咁但係嗰啲款式都比較舊，咁所以我自己就認為其實就唔需要特別嚟呢個 Outlet 嘅，除非真係得閒冇乜嘢做嘅時候呢，咁先再嚟行下都得。或者落咗機冇耐想補給下都可以去地下嘅超市。終於都去到 Airbnb 可以 check in 嘅時間啦。其實睇返 Southern Cross Station 附近呢都有唔少嘅 Airbnb， 咁大家呢都可以慢慢睇下。而我自己住嘅嗰間 Airbnb 呢，嗰個露台嘅景色就係咁樣啦。喺 Airbnb 唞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都出發去第一個我哋要去嘅地方啦。夏天嘅 Melbourne 日照時間呢都比較長，都差唔多成8點幾9點先日落，咁所以就算係遲咗少少出門口呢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我哋嗰日都差唔多5點幾6點先出門口，咁去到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搭差唔多9個字嘅火車呢，就會去到 Brighton Beach 啦。如果大家都係想嚟睇呢啲木屋仔同佢哋影相嘅話呢，咁去到 Middle Brighton 落車呢就啱噶啦。7點幾8點先嚟到 Brighton Beach 呢，反而仲可以睇埋個好靚嘅日落。喺 Brighton Beach 睇完日落影完相之後呢，我哋都去咗附近嘅一間日本餐廳度食。呢度嘅卷物都幾吸引。仲有炸蠔同埋鰻魚飯。而喺外國嘅日本餐廳嚟講呢，呢間食物嘅水準都幾唔錯。喺 Brighton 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都搭返火車返返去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啦。夜晚嘅 Flinders Street Station 呢，有燈光投射住呢係更加靚。行埋過對面嘅馬路呢，更加可以睇到火車站嘅全景。而當年周東就係坐喺呢張凳上面打卡影相啦。另一個大家都可以去嘅地方呢，就係 Royal Arcade 啦。佢係喺1870年代就已經存在嘅古老商店街。喺 Royal Arcade 附近呢，有呢間 Haze Chocolate， 推介大家呢都可以買呢啲朱古力呢，自己食又得，做手信又得。Haze Chocolate 可以話係澳洲朱古力界入面嘅老字號，我尤其係最中意呢款呢係夏威夷果仁嘅朱古力。喺 Royal Arcade 行大概10分鐘就會到 State Library Victoria。呢個圖書館係喺1856年嘅時候就已經開放。如果大家係嚟呢度呢打卡影相嘅話呢，建議大家可以直接去到4至6樓，咁就可以呢喺高處俯瞰呢個八角形嘅閱覽室啦。介紹完啲景點就講下啲餐廳啦，咁就由經濟啲嘅開始講起。呢間越南菜係喺 Southern Cross Station 附近，個位置都好方便。個火同埋嗰個雞翼呢都整得幾唔錯。
嚟到下一間呢，就係一間西式 mix 中式嘅 fusion 餐廳。前菜就有蟹肉多士同埋一個呢類似魚香茄子味嘅豆腐茄子。呢個蟹肉多士入面嘅蟹肉呢，仲加咗少少嘅 wasabi， 加上埋面頭嘅海苔碎同埋嗰個多士嘅脆香呢，係令到成個口感都更加豐富。肉食嚟講呢，就嗌咗一個 kingfish collar， 仲有呢個和牛牛舌加牛骨髓，仲有呢個用大豆醬整嘅三文魚同埋個樣望落好似黑松露炒蛋嘅嘢食。呢個和牛牛舌真係整得好腍身，咁不過嗰個牛骨髓呢，其實食落呢又冇一種好突出嘅味道。而呢個三文魚呢，因為係用咗大豆醬去整啦，咁所以食落去嘅時候呢，都好有豆味，亦都見到呢一個嘅三文魚好有油脂感啦，咁所以食落去呢，唔會話好乾身。至於呢個頭先望落好似黑松露炒蛋嘅呢，其實係用牛油炒嘅白菜同埋金菇菜。呢個 clay pot broken rice 呢，照字面解釋即係煲仔飯。呢個煲仔飯入面呢，係有豬頸肉啦，有個蛋黃同埋有好多葱。佢呢個煲仔飯真係可以食到嗰啲好脆卜卜嘅飯焦，不過大家就要有個心理準備呢，佢都真係比較油膩同埋比較濃味嘅。而上網睇返資料呢，聽聞呢一間都係其中一間周杰倫去到墨爾本鍾意去食嘅餐廳。除咗呢間餐廳之外呢，仲有另一間周杰倫都有去過嘅呢，就係花爐烤鴨啦。一入到嚟就見到呢，好似嗰啲中式酒樓咁樣呢，有好大個魚缸，然後右邊又有一個烤鴨嘅火爐。睇返 menu 呢度係有幾款嘅烤鴨食法嘅，有兩食噶啦，亦都有三食嘅。我哋就叫咗個三食啦，咁入面就有個北京填鴨咁樣，咁另外呢，剩低嘅骨呢就會用嚟整鴨架湯啦，咁同埋呢避風塘炒鴨架。除咗烤鴨之外呢，亦都會有唔同類型嘅點心可以揀。個烤鴨就到咗啦，咁而配料呢，就包括有嗰個醬啦、京葱、糖、青瓜同埋山楂條。食落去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個烤鴨呢烤得好好食，嗰啲皮呢都係整得好香脆，而嗰個油膩度呢亦都適中，而且再加埋酸酸甜甜嘅山楂條同埋好清新嘅青瓜條，咁就進一步呢再減卻佢嗰種嘅油膩。至於個鴨架湯呢，其實飲落去呢就冇嗰種鴨酥味，反而因為佢加咗啲豆腐同埋菜一齊去煲呢，所以就會有嗰種菜嘅鮮甜味。而個避風塘炒鴨架呢，基本上係冇乜鴨肉嘅，咁所以你就當係涮下骨同埋食下啲香口嘢。而除咗烤鴨之外呢，呢度都仲有啲點心，例如係蝦餃啊、珍珠雞啊等等。咁我覺得個味道都唔錯嘅，咁所以都推介大家可以嚟試下。澳洲人呢就出名鍾意飲咖啡嘅，咁所以 CBD 呢度呢都有條咖啡街。而今次呢，我哋就揀咗入去呢間餐廳度食 brunch 啦。飲品方面呢，仲會有即榨嘅生果汁。你可以揀你想要嘅生果，咁呢，佢就會幫你 mix 埋去，為你整一杯 tailor-made 嘅 fruit juice。至於我自己呢，既然喺咖啡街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嗌咗杯 iced mocha。呢度都有啲主食，例如係有意粉啦。咁至於可能有做開 gym 嘅朋友需要吸收多啲 protein 嘅話呢，呢度都有 protein 煲可以揀嘅。所以呢度都不失為一個食 brunch 嘅好地方。咁當然啦，墨爾本就唔止得 CBD 有地方去。下一次我哋仲會去睇埋搭 Puffing Billy 火車，去望下海，睇下海浪，仲會搭埋直升機。